向你覺得最辛苦嘅時間。唉，見到呢個位，即係話就係到啦，仲有1.4公里，每一步都係前進，聽埋佢。而家呢度係澤安村，今日嘅主菜係風力流上落筆架山2次，又係未玩過呢條路線啦，所以有啲陌生啊！一邊跑一邊揾路線，而家就要跑去嗰邊，沿住啲天橋應該過咗去龍平道。呢度係筆架山花園，而家攀升咗150米。嚟到呢個位置咧，比較麻煩啲，行咗公路邊就冇跑道。頭先嗰度咧係條斜路上嘅，跟住上去斜路嗰度，好遠啊！我都係翻轉頭，去翻嗰個斜路位再上。我就係講呢個斜路位啊，呢度有個電標掣98230。我睇地圖咧，呢邊就有衝得過嘅，同埋咧避咗頭先嗰埲高速公路嘅牆。啊，冇錯啊，正確啊！一上咗嚟咧，獅子山，側邊筆架山睇得晒啊，同埋嗰幅攀岩嘅牆都睇到啊！你就係慢啲，一步一步，慢慢上啦。呢度咧，天好靚啊！我諗呢度有10幾米啊！呢個唔知咩大廈，豪宅啊！有啲地產經紀喺度賣樓啊，坐喺度守株待兔，4000尺大屋。睇地圖咧，又要跑過對面，跟住喺度揼個卡落去下邊再上。應該呢度啦，呢度揼咗落去，再翻上去啦。哇！呢個 view 好無敵喎，夜晚就睇唔到㗎啦。龍區道喺呢個天橋底通過。啊！頭先如果我唔跑上去，就係呢埲牆上嚟啦，有排上。咁我而家應該係講對面先。皇天不負有心人啊！嚟到啦！兄弟，我上住先啦，睇下先，睇幾耐先。我由屋企唔識路跑過嚟，用咗半個鐘度多啲，3.9公里。而家係33分53秒。啊，同我上。呢度咧240米。仲有200米到頂啦，唔係好難嘅啫。真心比俘虜，服足圈套。保持住150幾樓下，已經嚟到平時上山嘅位置。哇，都用咗17分鐘啊！上多12分鐘到啊，上到去。一步都冇偷懶。今日咧，我又扮我最中意嘅豬之俠啊！正啊！而家落山，即刻嚟到個彎，到山頂啦！
冇乜嘢啊，係有少少個肺戳住啊。哇！嚟到個彎先，第一轉落山。呢度咧就係攀岩喺呢度上，都落咗嚟呢度風力樓嘅門口啊！呢度要第二轉啦。哇！呢度咧一轉都要成55分鐘，拍個少少嘢。好，而家繼續第二轉。發覺咧 cakewalk 咧仲快過跑步10零秒。跑步咧啲整個人凌空，好犀利，好爆氣。反而快行咧，仲快，就慳力啲。行下行下咧，又想跑翻喎。跑咧好似過癮啲，不過快唔多嘅。跑就過癮啲咯。見到呢個位，即係話就嚟到啦，仲有1.4公里。使乜咁任性？要跑2次上嚟，究竟係自律定係為咗健康啊？都好啦，上咗嚟啦，可以啦，落翻去啦。跑咁辛苦，走出嚟呢度。睇下風景先，成個九龍睇晒，下邊就落到嘅，不過唔落啦，太辛苦啊！有冇見過黑晒嘅之後啊？其實班有個，好啦，跑完收工啦。